咩啊？講咩斯文啊？喺我手上面咧就係頭先阿 Circle 整嗰支香水，你覺得咧呢支香水送俾啲咩人好咧？中意清新氣味嘅人，男女我覺得都 OK 咯。咁年齡咧？後生嘅適合啲有少少肌肉嘅，後生嘅 sporty 嘅都可以文青嘅。我哋講晒啦。好啊，咁我哋即刻去揾下睇下邊個適合呢個香水啦，我哋就送俾佢。 Let's go。 Hello， 你好啊。你好啊。我哋頭先咧就喺香水工作坊嗰度咧整咗支香水，經過判斷之後咧，你覺得你好適合啊？真係㗎？係。我哋嘅判斷係有少少肌肉啦。收嚟睇下先啦。咦，又斯文啦。咩啊？講咩斯文啊？我而家好驚啊！你講嗰嘢。嗱，我哋有個 sample 版俾你。其實呢隻味咧就係呢一個嚟嘅。點啊？嗰條係咪即刻暈咗啊？知點解啊？係因為佢整啊嘛。真係㗎？係㗎。好 sweet 啊！好 sweet 啊！呢支咧就送俾你咯，好唔好啊？真係㗎？咁樣好唔好啊？可以。但係你唔好即刻開喎，佢要隔一個禮拜。隔一個禮拜先至可以開嘅。係啦，所以咧你就聞住個 sample 頂住先啦。嗱，頂住先。掛咗呢一個禮拜咁樣。係啊係啊係一個禮拜咋。係啊，好啊。Thank you，支持你，支持你。